大家好啊，因為呢輪比較忙啊，所以一路都冇再講利物浦。但係適逢啊，依家得閒啦，就迎嚟咗近年嚟少有嘅3連敗啊。其實呢3場敗仗，作為一個利物浦球迷嚟講，都係咁話啦，係嚟得遲啊。其實之前一路其實今季開季以嚟一路嘅表現都係喺水準以下，即係你最多只係話好普通，就冇咗以前嘅強勢。而呢3場嘅輸波可以話係只係遲嚟嘅輸波。較早之前能夠一路都係贏咗連贏5場，真係好老實講都係運氣所賜。而呢3場嘅敗仗咧，係遲早都係會出現噶啦，只不過一係唔輸，一輸一齊輸。之前係絕殺人，依家俾人絕殺翻轉頭，其實都係好合理嘅賽果。觀乎表現計，的而且確呢3場輸波攞唔到分，亦都係好合情合理。其實一路以嚟利物浦嘅問題都可以咁講啦，都係前邊冇咗迪亞斯，加保嘅表現就真係可以話係令到攻勢唔夠銳利，加埋沙拿亦都係冇狀態。兩邊我哋利物浦一路以嚟最倚靠嘅兩邊逆風嘅進攻嘅入球來源，其實都係死晒火。咁喺咁嘅情況底下，點會可以有一個好嘅成績啊？咁我哋之前嗰5場真係叫做託啲運氣，一路以嚟有絕殺啊，一路慢慢都仲有啲入球。但係呢幾場波真係可以真係反映到啊，真係前線攻係真係唔夠銳利。究其原因真係第一啦，就講緊係沙拿嘅冇態啦。加保嘅表現其實一路以嚟都係有迪亞斯喺度，中間迪亞斯前排中間唔得嘅就褪翻去左邊，即係一路都仲可以靠住一個嘅變陣嚟到令到利物浦嘅攻勢係可以旺盛翻。但係今次冇咗迪亞斯啦，16歲嘅僆仔亦都唔係話好敢係經常性俾佢擺上嚟用，咁變咗真係靠加保打咗大半場之後先至變。咁某程度上嚟講，其實加保唔係嗰種可以喺左路同佢突破到嗰類型，佢係最重要都係真係一個扣大位，同埋佢入去禁區度射個埋門，咁都係靠呢兩樣嘅殺手鐧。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冇人拉得開嘅時候，你要想靠佢拉開，幫你嘅進攻係拉開嘅時候，係有啲困難。而中間沃斯亦都係真係暫時未適應到英超。我唔會話佢唔好啊。其實睇呢度一路以嚟嘅表現，佢有一啲波你會覺得係沃斯先做得到嘅，但係當然唔夠多啊，係唔夠搶眼啊。某程度上係真係嗰個適應性嘅問題啦。第二亦都係信心不足。我哋見到好多時佢啲波可以第一時間嘅，佢都唔係第一時間。有陣時候係可以 hold 得耐啲，佢亦都唔敢話 hold 住個波太耐。好多時候都係做一啲比較簡單嘅傳送，但係偶一為之，你會見到有間唔中佢有啲傳送係靚嘅，係可以拖開嘅。但係呢個情況就真係唔多。但係呢樣嘢，我覺得時間耐咗，沙拿狀態翻嚟，左邊真係可能揾一揾第二啲人去試下，俾個突破點。沃斯可能多一個傳送點嘅時候，可能會好好多。沃斯個問題，我其實一路好多人都仲係笑緊呢個高身價都係007或者009咁樣，但係我真係對佢絕對唔擔心，只係時間問題。另外伊薩重磅收購啊，伊薩同伊基迪好老實講，暫時嚟講伊基迪係啱利物浦用多啲。佢出嚟肯喺前邊墮翻後攞波，同隊友做配合，再走位，再去上前推個波上前。
其實呢啲嘢佢全部都做得到㗎，但係伊薩反而就係等，希望你哋有到波俾佢，而去埋門。但係問題大家都知道啦，依家就係正正就係冇人俾到波嘛，連沙拿冇狀態，加寶一攞住個波就係扣大位，係人都知道點呃啦。你叫佢點可以放到一個靚嘅波出嚟啊？大家都睇住一扣大位，睇住你隻右腳噶啦。咁你要等加寶加到球靚波都係有啲困難。咁形成咗依家利物浦前邊係真係個攻擊線係唔夠力嘅，因為其實你諗下，加寶唔得，沙拿唔得，莫斯又係唔得，咁你叫得翻中間嗰一個，其實中間嗰個一路以嚟佢都係等波度，要等波度，咁其實即係講緊前面四個都唔得，咁自然嘅攻勢係唔夠銳利。成日都講緊麥卡里士打唔夠狀態，倒不如話前邊唔夠狀態，而令到麥卡打得好辛苦，佢好難發揮得出。佢做到幾多嘢？你哋佢俾個波，你哋根本都上唔到。咁你哋其實你諗下，可以做到啲咩嘢？所以前面最緊要前邊嗰三個要有聯繫，沙拿要有翻狀態，加寶真係要諗諗自己嘅打法，係唔係真係一攞到個波就要扣大位咧？定係可以拉翻深啲咧？寧願對褪翻後，或者同腳基斯多啲配合。腳基斯我真係見到好多次，佢搏走完落去底線之後，你加寶扣翻落去中間。咁如果你有睇開波，你都會覺得我走嚟做乜嘢啫？走嗰段嘥咗氣，跟住好話唔好聽，你一個傳送傳失咗，人哋打反擊，腳基斯就要喺底線度追翻去後面喎，你叫佢點追啊？如果你肯俾腳基斯配合，腳基斯落底，你送俾佢，佢再去傳中，佢都仲有時間去考量究竟係要點樣回防定係要點樣？但係佢走完，你一交失，佢嘅距離就好遠，係相對係真係打得好辛苦。腳基斯嘅表現其實中規中矩啦，依家你要同羅伯臣比，甚至乎比森美卡斯真係暫時都係有啲吃力，但係睇到係慢慢係有得進步嘅。都係嗰句啦，都係等啦，冇辦法啦依家。咁前面換得太多人，係要啲時間去執一執。所以呢三場敗仗，我唔會覺得好失望嘅，因為其實之前有幾場嘅勝仗嘅表現都預咗輸係遲早嘅問題噶啦。咁你就算輸三場，我覺得都係意料中事。對車路士嗰場，亦都係有一段時間撳住嚟攻，但係好奇怪，換遠藤航出嚟就都唔換基亞沙加強個壓力，就反而俾車路士一個偷雞就搞掂埋，絕殺埋。咁睇嚟阿史諾都要諗一諗對波。上年係執緊高普剩翻落嚟嘅嘢，佢只係做一個微調，但係今年佢睇嚟係唔係做一個微調，係真係將自己嗰一套擺落去。暫時嚟講睇嚟唔係好行得通，尤其是我哋睇下我哋嘅防線，其實係袋得好厚噶，我哋下下等人哋逼到埋嚟，我哋先至將個波再送上前。嗱，呢個係可行嘅，引人哋埋嚟，等你哋前面有空位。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喺後場傳出去個波個準程度，我哋前面攞到個波嘅轉身好似唔係好流暢喎。好多時候我更加多見到嘅就係我哋墮後咗，人哋逼埋嚟啦，我哋就匆匆忙忙一腳踢咗上去，咁結果俾人哋壓翻住個中場嚟打，人哋攞翻住個波，我哋製造唔到空位，不單止再俾人哋再繼續壓落嚟，我哋嘅壓力就越嚟越大。後邊亦都令到江拿迪
即係更加多漏洞俾人哋睇得到啊！哥拿迪亦都係今年嘅狀態麻麻地，但係或多或少都係我覺得係同個打法嘅問題。以前我哋壓住嚟打，哥拿迪做一啲好簡單，因為基本上要壓上前邊，再落嚟嘅波，其實佢都係好簡單，個壓力唔算係好大嘅，去做一啲嘅攔截 ，OK 嘅。但係依家個壓力好大嘅情況底下，佢就開始多咗好多漏洞出嚟啊！咁所以係咪我哋條防線應該要壓翻上啲咧？唔好再躲得太後，唔好拖得太慢，等到人哋差唔多拍到埋身，你先傳個波出去。咁喺咁嘅情況底下，你可唔可以作出一個最好嘅判斷咧？我哋睇得到我哋後邊傳上去，其實好多時候傳失嘅。譬如好似右手邊，我哋都見到嗰時候，你後邊好壓到埋嚟，跟住傳咗俾沙拿，沙拿一控又甩咗，又俾人哋壓翻轉頭。呢啲情況係好多好多好多嘅，我哋冇辦法好有效咁樣運送到個波上去。其實我哋依家係墮得深，打得慢。舊年係有啲養生波，但係我哋係好多時候係谷一輪先再將個速度拖慢。但係我哋依家直頭係將個速度拖慢，成隊波嘅節奏都好慢。所以其實我哋明明有快嘅球員，但係我哋冇辦法發揮到佢哋快嗰個感覺出嚟，因為真係實在拖得太慢。所以呢兩場波，呢三場波嘅輸，我覺得俾一個警號啊！史諾亦都係個團隊再睇睇。打法上係咪應該要轉變呢？嗱，如果唔係嘅話，今年其實真係好唔樂觀。唔單止係聯賽嘅排名，甚至乎歐聯，分分鐘係要打附加賽。咁嘅表現計，唔會話實食嘅，冇話邊一場波我敢講啊！呢場波老定真係好困難。啊，嚟緊仲要打曼聯添。嗱，曼聯打利物浦始終弱啫，佢都係打高一班波噶嘛會。你此消彼長，人哋打高一班，你打低一班，好容易就俾人哋打翻起。咁呢場波尤其是牙膠戰嚟嘅添，真係可唔可以生性，真係要睇下呢班利物浦球員同埋阿史諾會唔會早啲清醒，真係轉一轉個打法，咁啊希望可以打贏曼聯，攞翻啲士氣，真係可以盡快重回翻個正軌。如果唔係，真係利物浦今年嘅打法，我估唔到係個轉變咁大啊！輸波其實唔緊要啊，但係場面上真係輸晒先至最令人失望。始終你重磅都收購咁多，壓力一定有啊！你冇得話一個藉口啊，要夾要成要成。當你咁重磅收購咗之後，球迷對你隊波嘅成績一定有渴求嘅，一定有奢求嘅。唔會話可以話係我哋慢慢嚟啦，唔緊要啦，買咗咁多咁重磅，我可以接受到冇歐聯嘅入圍呢啲，我相信係接受唔到嘅。咁啊，所以希望盡快重回正軌。好，今日就係講住咁多先。